機動電視台嘅直播台 Our Live 已經開咗啦，入邊咧就將會有好多精彩嘅直播同埋精華嘅片段，大家快啲訂閱啦！我本人係絕對支持呢件事嘅，完全係冇人威逼我，括弧笑容。各位準備好未？今日揾大家過嚟都係各有所長，我哋而家咧就要去準備做第一個搶劫任務啦。對唔住，我係最短嗰個。逃獄事件啊，製造者叫 Rockstar 就係隻 game 個。哦，係啊。係啦，咁我哋搶飛機啦，各位。我哋係一直會玩困難模式嘅。可以。死一次咧就要重新嚟過㗎。有人話呢個任務對新手都唔簡單啊！呢個係第二難嘅公寓任務，what 撚突忽？點解彩明冇戴頭套嘅？因為我有我有頂帽。骷髏馬防彈係咩意思啊？防子彈咯。架車。所以你哋留喺架車入邊就唔會死啦。咁依家淨係我落車，咁你哋揾人接佢。可以。個手槍已經好難壓啦。哇！屌，超撚勁喎！我落車啊！咁我哋咧，得。頭車攞嘅，我嚟。你係咪落車揸啊，九虎？得。揾到你！有人坐架車啊！唔係啊，冇。我坐副駕。係你坐副駕，你坐副駕。喂，屌！喂，你俾我走，我。你上咗先啦。哇！我自己入去上飛機。車換位。喂，咁多唔知用，我唔知喎，揸飛機喎。我屌！你咩啊？拉出個直視啊！大力啲拉！你屌！你炸咗啦！你死咗啊！喐唔到啦已經。喂，去救 Jackie！唔好放棄！捉條邊啊！嗱，副位都係你哋嘅 ，OK？我哋兩個女士去後面。唔係啊，我行過去後面個位，佢都叫我坐嚟，我坐一次。企喺隔離，佢就變咗坐喺。喂！我都就係。飛到啦！逃獄巴士風雲劫走高度界警戒車隊嘅移監巴士啊！咩啊？我讀到咁啊！真係高度高界。聽講你以前有參加朗誦比賽喎。我估係普通話朗誦比賽 ，OK？直接走高度剪接。虎仔表演一個美式截停。Hey yo! Stop! 死咗啦！死咗！上車！一個人得㗎啦！我去！我上嘅。原本嗰部，我揸原本嗰部。走！我揸！跳落去到底。上車！喂 ，Jackie 小心啊！我知。我上車啦！走啊！你係咪揸車啊？去邊啊？我揸緊喎，去邊啊？我追住狗虎啦，跟住狗虎得㗎啦，我哋。打死火得。仆街啊！點解你到處行嘅？唔識㗎。彩明揸去架巴士前面少少，停低俾我落車。特技飛車啊！哇，冇事喎！去邊啊？你落車俾我揸，停車！按彩未？停車！我落到柱度啊！唔好俾佢哋見到啊！細聲啲啊！班賊頭睇唔到我哋㗎。車嚟！耶！都話嗰班搞掂。有。等待起訴人，我都要遠咁樣掰佢啊，係嘛？戇鳩，我得手槍啫喎。有㗎，你撳住。有啦。係啊。 1、2、3，冧咗啦。OK，走啦！一落去就上車，彩明。得。屌我落緊嚟啦！等陣。你做乜要跳樓啊？係
唔得，我一落車俾，等陣先，我話唔得，一落車就死撚咗啦。得，望先。OK，落去。見到一個，我見到一個，睇先。我諗咗。喂，咩事啊？肯定，哇！屌你又冧咗佢啦！係啊，我殺咗。勁撚我點可以爬翻上去啊？ OK，我落車，等陣先，我落咗，我上翻車，點樣執㗎？撳咩掣去執啊？得，我而家上翻嚟，我係咪執咗㗎啦 ？OK。好，拜。哇！我哋好悠閒咯，成件事，識得做嗰啲。哦，搞掂咯喎！你上車就得。等下先，個分成做乜鳩？等下先，點解啊？憑咩啊？我係唔同意呢個分成噶。我要講啱喎。I need to go to jail. You give me 15%? What the fuck? 好柒。 You don't any respect? At least give me 50. I give you 5。哦，咁我自己行。好，各位出發啦。係啊。總之我行我藍色點啊，係嘛？你行乜啫？我咪行去藍色點嗰度啊！冇錯，每個人嘅點都唔同噶，我哋屌，我仆街啦！屌咁撚遠嘅，我屌你老母，我借尾啦，戇鳩！冇啊！睇嚟揸車去目的地都有啲難度。等陣啊！即係份都係去二間巴士咩？係啊。啱啊！喂屌！喂車頭蓋冇咗啊！咩事啊？想翻嚟接你啊？我唔知我去咗邊喎。你唔識睇地圖咩？我睇緊啊 ！M4 你點咗個點先啦，容易啲睇嘅。E 係嘛？我嚟㗎。我喺度。撳咗 Escape 先，喺地圖度差好遠。拼 point 你要去嗰個地方咯。係咯，我等司機到喎。咁啊，彩眉揸巴士。係啊，我嚟緊啦，係啊，冇錯。我還有5分鐘。OK，我揸好撚快。屌，冇有計時啦，好大壓力啊！我會問你點解唔 mark 位啊，彩眉？咩 mark 位啊？睇下你藍色點嗰個位置。跟住咧，跟住撳落去，有條紫色嘅路出咗嚟㗎。屌，行撚錯咗方向喎，傻閪啦！屌，仆街啦，抽名單。你快啲揸去架車度截停架車就得㗎啦，夠時間嘅，一定夠嘅。我揸得幾快 ，OK。你先截停架車先，之後等埋彩眉上車就得㗎啦。兜走。喂，我反車喎，喐唔到喎。到啦。正中機卡關。咦？我呢嚟過咯。好咩嚟過？屌我屌你老母，俾人車人。攞架車啊！求其攞架車啊！獄警失敗了啊！獄警做乜嘢？佢俾人車俾人車低咗，佢開槍搶車，驚動警察。15嚟嘅，俾多次機會我 ，OK？嚟啊！揸車啦，看。點你個車會喺另一邊啊？車門喺另一邊啊？巴士得一邊門啫嘛。誒，佢係咪跟住黃色點啊嘛？係啊 ，X 試睇，係啊，跟啦。做得好彩未？加油，你揸到㗎。啊，我覺得揸車係一個問題。喂啊，呢個唔係入口啊！有乜嚟啊？有乜閘㗎，何師傅？你要行得慢過我㗎，因為你要驚我有啲咩奇怪動作。扮得似啲得唔得啊？喂，佢爭啲退出咗任務，師傅。睇緊到佢。點解你好似驚動咗佢？喂，冷靜啲啊，小明。差唔多㗎啦，差唔多。小明你驚動咗佢啊！我先唔小心撞到佢一下咋！我先唔小心撞到佢一下咋，佢咁都要殺我啊！邊有獄警會無啦啦撞人啊？嗱，我哋失誤嘅機率係好高嘅。即係唔好話彩眉，我都好大機會失誤。我仆街咁啊！係最難㗎。喂 sorry，我講跑啊，唔好意思啊 ，sorry。Plan B，冇力震啊！冇 Plan B 啊！你做咩去到上面嘅？點落去啊？屌！走先。喂，屌！上面出界。準備好，準備3、2、1，做嘢。得冧咗。右邊有人啊，睇住。你射，我而家抌炸彈落去。哦，我起咗飛啦，唔緊要啊，下一次4分鐘先起。慢慢。我揸緊巴士，我揸緊個2間巴士過嚟。好啊。我砸死我自己啊！我睇到啊！佢哋話俾你聽，你哋撳實 tab 掣咧，19飛。好落去，右邊行。我想食零食啊！走。我攞啲彈藥先，攞啲彈藥。波筋咁撚樣。
喂，見到揾咗啦。OK，匿埋。加油啊！哎得啦，死咗。啊完未啊？完未？行啊！完咗，走！點行啊？機啊？冇啊，好似上車唔喎。夠苦嚟啊！嗰個啊，佢上車。走啊！我上唔到車啊！去後面啊！暫時都仲上，走。頭先揸架車好喺度。OK。邊個揸緊車啊？海嚟，慢慢。加油！咁我而家唔緊要，直行到啦，直行轉咗。我見到個飛機啦。得，快啲上嚟啊！冇理啊！佢梅到開咗啊嘛，再試啊！喂，唔好擋住！做乜撚嘢？花式自殺啦佢又。厲害哦！我係好少見到有人會俾螺旋槳殺死嘅。我試下揸直升機咧，反正我都大把時間。好。我認啊。你就算 Alex 亮話剪精華嗰陣咧，搶味仲有第二次收肉添。搶味大聲到 Karen 話俾你聽。嘅大家。我哋淨係識用手掣玩嘅，而家滑鼠中間碌嗰粒掣咧，我都差。就係開炮啦。咁你攞咗架直升機，我睇緊呢個新手入門8分鐘學會開直升機。好啊！今天我哋嚟講解下新手開直升機會遇見嘅問題。W 係向上升 ，S 係向下降落 ，A 同 D 係向左同向右原地轉頭。我屌邊個？嚇？我夠時間係咪啊？哦，係因為我 sorry，我唔緊要。我究竟點樣放個手榴彈㗎？點解成日原地放嘅？右掣之後就要抌咯，抌得個左抌咯，左掣抌，係啊，即係係啊，開槍嗰個嚇？喺空中爆喎！開槍嗰個掣就可以掉出去喺空中爆喎！因為你掹咗太耐啦，你一掹就要掉出去噶啦。掹雞係左定右啊？我諗係右掣應該都會掹雞嘅，我諗。隨便帶走去，走得。哦，走啊！得，嗰邊係喂！左邊啊得，再行。呢個係右邊。仆街佢直接右邊嘅，你老味啊！走，得啦。哇！屌你老母，爭啲撞喺架直升機度。我先跳傘，啊！你哋要跳傘？啊？點跳㗎？唔係，劇情。佢會自己打開佢。哦，死我！佢係自動噶嘛？咦？唔係喎，仆街！OK，左掣。咁我哋等 Stephanie 揾個位降落就接我哋走啦。係咪沙灘 on the beach 啊嘛？係啊，沙灘。OK，揾降落。嗱，你慢慢落啊！努力緊。哇！佢仆啊！呢度有個窿，匿埋個窿入邊我哋。哇！重落地。好彩我勁驚，我第一次揸直升機會炒車，好彩冇事。耶！